咗個500幾蚊嘅晚餐啊，一個人咧唔飽喎，真係有冇搞錯啊？翻到入嚟咧，肚空空啊，咁啊叫一個麥當勞嘅東南亞風味呢個新加坡辣椒蟹、雞漢堡，仲有呢個冬陰功味式薯條，仲有呢杯唔知乜交叉梳打。其實我都唔明香港啲麥當勞咧，所有呢啲咁嘅特別嘅包嗰個醬咧，點解俾咁少嘅？如果俾得少咧，食唔到嗰個味，好似冇乜味。